我反而未見過佢咁樣同佢老豆玩喎。你有冇見過啊？佢又唔會喎。係咯，佢老豆都唔會咁樣同佢玩啦，係嘛？喂，基本上佢好中意佢咯，但係我唔明點解佢唔同佢玩咯。你睇佢仲去嚼佢咯，咁放肆啊！老豆面前。咩牙嗰個啲箱幾多錢啊？有牙嗰個咩生陳牙嗰個？下邊嗰邊係咪呢隻？呢個40蚊咯，佢哋42係咪呢隻？我唔記得咗。係咪呢隻新嗰隻？係啊，佢另外一隻藍色係呢隻40啊。係。好傻咧佢哋。即係喎。你發兩 video。買食個條天，高啲，過幾日有㗎啦，有㗎啦，係打完晒啲送貨冇過嚟啫嘛，基本上應該今日呢個40，呢個咧就48，即係88。羊狗大戰。係㗎，好可愛，佢哋依家咧恐落去到咧，嗰度抵死啊嘛！特登咬佢隻手要同佢玩。咬佢同佢玩啊，真係。唔啱。嗱，撩佢嗰下，過癮啊真係。咬都要咁。好。大佬啊，佢瞓咗成日啦喺入邊，幾慘大佬。慌咗。咩啊？今日禮拜3喎，今日唔係星期2，係咪喎？今日星期幾啊？唔係啊，今日星期3喎咪。係啊，佢係瞓喺入邊。因為琴日先早落嚟啫嘛，今日都係咩？琴日都冇做，琴日婆婆去。琴日冇去到同阿公公同阿冇去，我阿媽去。哦。衰到。點咩？你錫先啦，你錫先啦，繼續同你玩啦，錫。我覺得佢擺個陣好搞笑。嗰個係咪買嘢㗎？咦？哦，唔係嗰個題。哦。見到佢咯，究竟係咪驚啊？哎呀！你好搞笑㗎！嚇到佢。我都試過就特登喺度嗌，哎呀！大聲嚇到佢，你睇佢。停咗佢，即停啊！咁叻。唔係你冇氣啊，我冇氣。你睇佢幾好笑，咬佢咬佢鞋啦！癲啊！你嚟咬鞋啊！真係。你睇佢。冇想玩鞋。而家都咬啊！俾你行以前唔咬嘅，以前唔睺嘅。係啊，成日睺你嗰個鞋啊嘛。你睇佢，呢度落地。點解衰樣？高啲啊隻腳，呢隻啊，高啲，嗰邊。就因為嗰條脷咁直啊，嗰條脷嘅係。黐晒地啊！你幾肉酸真係冇儀態。又諗起頭先拗痕嗰下真係好笑。女嚟㗎嘛。好在屙咗尿啫，即係跟住飆尿出嚟。呢股你咁練啊？飆尿。笑到飆尿。喂，去邊啊？喂！就知要彈咗佢咯。彈出去啊！細啦，翻嚟。死啦！真係好驚嚇喎！你真係好驚啊！哇！要啊！姑姐。要啊！呢邊？我而家嗰啲信貨。哇！點樣食啊？哎呀！